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咁我哋會一連幾節咧去睇下 photosynthesis 嘅一啲重要嘅材料嘅。咁睇下呢啲材料咧缺咗邊一個咧，就 photosynthesis 係唔可以進行啦。又或者係咪一定要需要所有呢啲嘅材料嘅？咁 photosynthesis 嘅公式咧，個 chemical equation 咧就係咁啦，佢由水啦，吸收二氧化碳啦，喺陽光或者光同埋 chlorophyll 葉綠素底下呢，咁佢可以進行呢個嘅光合作用，產生 starch 同埋呢係 oxygen 嘅。咁喺呢幾節呢，我哋會睇下呢幾個變數啦。第一個呢就係 carbon dioxide 啦，睇下 carbon dioxide 嘅存在對光合作用嘅影響。第二咧就係會用咧嗰個嘅chlorophyll 啦，我哋睇下咧，如果 chlorophyll 唔存在嘅話，光合作用會唔會發生啦？第三咧，我哋會睇下咧光嘅重要性嘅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如果光合作用會出現嘅話咧，咁佢會產生 starch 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，starch 我哋可以透過 iodine solution 咧嚟到做測試。而最後嘅結果咧，就係如果 starch 存在咧，嗰個 iodine solution 咧會轉咗做 dark blue 嘅。咁換句話講咧，我哋嘗試咧就好似初中一嘅時候咧，我哋學嘅一啲方法咁啦，我哋 keep 幾樣嘢係 constant，咁然之後咧就做一啲其他嘅改變，咁最後咧就度下有冇 starch 嘅存在，咁嗰個實驗咧就會變得比較工整少少啦，拜拜。